哋今日嚟食乜嘢？今日咧，我哋食一間叫做鄭師傅滷水店嘅200幾條評牌，有22個差評。有啲人就話佢亂七八糟啦啲嘢，有啲人就話係跟住嗰個網紅嘅視頻嚟嘅。遊客覺得，我哋睇下好評係咩先。有啲好評咧，佢有好多高星啊話慕名而嚟嘅，佢好優惠，116一碟，食過好食。咁我哋先去食下先。係試一試先。去滷水嘅途中，見到呢個比較出名嘅叫杯杯煎嘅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飲？呢個水果門口嚟嘅。啊，我炒你是吧3點3啊，飲下午茶啦喂！好似啊！你嗰個好似9蚊一杯咁大杯。我你個黑加侖加菠蘿，我呢個係黑加侖加火龍果再加牛奶，12蚊。乾杯。對，乾杯。佢應該冇加糖嘅。有加少少嘅啫。有加人，我見住佢加糖，我呢杯加糖。哦，我呢杯可能都有少少嘅，不過唔係好覺咯。我睇住佢加糖。飲一啖。你嗰杯清爽啲喎。咁肯定係鮮果嚟嘅，睇得出就係。好飲嘅。OK 嘅。而且都唔貴啊，10蚊。我呢個加牛奶12，你呢個低啲又好飲啲。咁9蚊又有果有成環保啦。行咗咁耐，快唔快到咗謝師傅路我啦？行過去睇下。挺好，有東西吃嗎？可以掃碼點餐嘅喎，錯出邊啲人推薦鵝肉粉乾3瓶可以，有鵝肝啦，有啊粉乾，仲有咩嘢？鵝肉鵝掌啦，佢兩到3瓶啊，即係等於我哋啱啱講，等於3瓶平8蚊雞咯。哦，咁咪點呢個咯？其實我覺得喺呢啲街市嘅檔入邊嚟講，呢間嘢其實算幾乾淨，乾淨企理啲台凳係冇嗰啲黐立立嘅。而家嗰度人見我全部都好新鮮掉晒，而且耐唔耐你都見到有個客會喺度打包攞走啊！睇到流晒口水，快啲夾你嚟買呢個就鵝掌啦，買呢個就鵝粉乾。粉乾好滑啦，睇落去，一陣試下先知。跟住呢個就係鵝肉啦，好靚仔嘅啫，120蚊，120蚊團購。老闆娘特登介紹咗佢呢個咩酸蒜汁啊，點呢個食，跟住呢個係佢哋嘅秘製滷水汁，試下呢個粉乾。我唔點汁食先。點樣咧？好香，真係好香，好香。咁我試下先啦，我好中意食粉乾啲嘢。咦，中意食乾嗰啲，真係㗎。可以喎，幾好啊！佢味點汁已經好入味嘅。我試下佢個酸叫酸咩？酸蒜汁。佢個開胃好多，都唔會話冇咁流啊！哇，佢個餸飯係好正。要唔要叫個飯？但係我唔可以食飯今日。呢個試下鵝肉先。佢滷水味都好香，我覺得佢係成個入口係有滷水味，跟住慢慢再過到佢啲鵝啊嗰啲味。我試下點佢呢個滷水汁。啲肉唔會話好老啊，好柴啊，食唔到，佢好豐富嘅汁嚟嘅。佢滷水汁好濃，食得出係加咗好多料，但係我中意點呢個蒜汁多啲。我中意食個粉乾，好滑。鵝掌。試下呢？我平時係唔點食鵝嘅，但係佢嗰個真係幾好味。佢呢就嗰種人哋明顯嘅蝦煮菜啊。粉乾係一定要點，即係想去食鵝肝啊嗰啲，唔可以錯過。我哋直接攞手，好似印度人。我真係喺廣州冇食過滷水，我係好少食鵝。帶嚟咗汕尾膠啲，要試一下。哇，好香啊！真係。我推薦冇錯咧，我覺得個粉乾絕對要試。一定要試粉乾，你其他嘢都可以唔試。其實月球嘅地方
方就越專注食物咯，佢對自己食物有信心。唔好講咁多。好好食，我哋食住先啦。我哋已經清晒盤啦。咁食完之後你覺得點樣？我覺得幾好嘅，120蚊有3拼，我食得好飽啦。我覺得幾好。咁但係咧，佢嗰班人同我哋講咗話，如果係想食粉乾咧，就要3拼或以上。嗰啲粉乾咧就係半隻出嘅，所以要用食嗰啲咧，大家要注意下啦。